Hello，我係 Pete。咁相信咧，大家喺平時食嘢嘅時候，去到某一啲日子啊，去到某一啲嘅時間咧，都會覺得，又係食呢啲啊！今日諗唔到食咩喎，跟住都係食呢啲啦咁樣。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去同大家食2間嘅 fusion 菜嘅餐廳啊。咁 fusion 菜係咩咧 ？fusion 菜就係一個菜式裏邊啦，包含咗好多唔同國家嘅文化同埋味道咁樣嘅。咁就可以喺平時食嘅嘢嘅味道裏邊咧，去將佢混合而俾一個新嘅衝擊，俾個味蕾咁樣啦。咁我哋依家去呢一間咧，我唔上網揾，我都唔知有呢一間啦。而且原來佢已經係好多年㗎啦，開咗。咁佢呢個品牌咧係由13年咧到依家㗎啦。呢一間餐廳咧就係主打中式漢堡啦，然之後混入咗好多唔同國家嘅元素喺裏邊。咁當我去睇佢嗰啲包有啲咩特別嘅時候咧，我係發覺佢所有嘅材料啊，即係配料啊同埋醬汁咧，係令到成個漢堡包咧係比較特別啊！咁喺啲包度佢會用啲咩特別嘅醬汁咧？咁我上網睇過咧，首先就係有呢個花椒沙律醬啦、腐乳沙律醬，跟住就係有呢個洋葱木魚沙律醬啊！咁都係有好多即係中式啊、日式嘅口味咁樣啦。咁但係整體點解叫中式漢堡咧？我哋依家就去同大家睇下啦。嗱，咁呢度咧有佢個餐牌啦，咁你見到有小食啦，有佢哋主打嘅中式 fusion 漢堡啊，一啲沙律、麵啊，跟住有炸雞啦，同埋呢個雪糕包嘅。咁個 menu 上面咧，大部分嘅嘢食咧都係好有呢個中式嘅 fusion 入咗去佢一個菜式裏邊嘅。咁你見到佢呢度嘅酒煮大蜆咧，佢有用呢個肇慶牛油湯。咁肇慶酒呢個就係一個好中式嘅嘢啦。咁另外下邊炸三黃雞嗰度咧，佢除咗原味之外，可以揀呢個四川嘅口味，咁亦都有沙薑口味添。咁喺最主要嘅中式 fusion 漢堡裏邊咧，咁有7款啦。咁有2款都係素食嘅漢堡嚟嘅，咁有招牌豬腩包啦、炸三黃雞包、照燒炸三黃雞包啊，同埋美式牛肉漢堡咁樣啦。如果係肉類嘅話，咁仲有個魚柳包。咁你見到雖然有好多都係 fusion 中式啦，咁但係佢有啲咧都係有啲日式啊或者美式咁樣嘅。咁特別嘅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啦，佢啲醬同埋嗰啲配料咧都好特別嘅。咁喺嗰個炸三黃雞包嗰度咧有呢個花椒嘅沙律醬啦，同埋旺菜啊。咁另外咧喺呢個絲沙沙律嗰度咧，佢仲有一個係配呢個豆豉鯪魚，同埋佢係用咗油麥菜啊。喺午餐咧，佢就有個 lunch set 啦，咁所以咧我就嗌咗The Signature 嗰個嘅。咁我呢個 Signature 嘅餐咧，咁佢就係有4樣嘢啦。咁其實佢就係比 Express 咧就多咗炸雞啦，同埋沙律嘅。咁 Express 嗰個咧，咁就係一個包啦，配一個細沙律或者薯條咁樣嘅。咁我呢個呢，就係嗰個豬腩包啦。咁話中式呢，點解係中式呢？你睇下佢嗰個包嘅包皮呢，係唔同嘅。咁平時嗰個就係一個漢堡包皮啦。咁佢呢個呢，你見到係純白色呢，係唔同嘅，係比較特別嘅。咁佢係咩呢？佢係一個饅頭嚟嘅。咁佢就係用人手整個饅頭啦。咁到去砌個漢堡嘅時候啦，咁就會好似平時整漢堡包咁樣，就會煎一煎嗰個包皮，咁就會脆啲啦個底，同埋香啲。咁我哋而家試下呢個先。佢嗰個豬腩肉咧係非常之軟腍啦，同埋係好多汁啊！即係佢本身嗰嚿豬肉咧，嗰個水分咧係鎖實得好好咯。咁佢係一個慢煮嘅豬腩肉啦，上面咧咁佢嗰啲配菜就係一個有紫蘇菜嘅沙律，咁佢仲有啲芝麻醬啦，同埋海鮮茄汁嘅。咁食落去咧，佢係酸酸甜甜咁樣，成個咧係好開胃。面頭咧你見到，即係雖然佢係話紫蘇菜嘅沙律啦，即係紫蘇葉咧，咁但係咧佢就冇平時可能你食燒肉夾一個紫蘇葉咁樣咧，嗰個味道咁濃烈。因為平時咧我對紫蘇葉咧其實就冇乜好感嘅，因為佢嗰個味咧係太濃啦，有少少會搶咗其他肉類啊，或者即係任何嘢都好啦，會搶咗佢哋嘅味道。咁但係呢個咧，因為佢個份量好少啦，咁所以就唔會太過搶，而會令成個包咧係比較清新嘅。咁而所有醬加埋咧，佢有一個海鮮茄汁啦，同埋一個芝麻醬咧，加埋就好似食緊腸粉嗰個感覺，都係一啲酸酸甜甜啦，再加啲麻醬咁樣。咁另外嗰個中式包皮啦，就係嗰個饅頭咧，佢係做到非常之鬆軟啦，而且食到尾嘅時候咧，仲會有少少嘅甜味帶出嚟。咁佢嗰塊咧係豬腩肉嚟㗎嘛，咁嗰個油脂就實係會多啦。
咁但係你食落咧，整體又唔會覺得係好肥膩喎。咁你點解咧？咁因為佢所有醬加埋咧係甜甜酸酸咁樣啦，再加少少佢個包嘅甜味，就我個感覺係佢中和咗成個豬腩肉嗰個肥膩感啊。同埋我覺得咧，佢用呢個饅頭咧，佢係比較特別啦，同埋唔會好似平時食 burger 咁有呢個罪惡感咁嘅感覺咯，感覺上比較健康少少。咁俾大家睇下咧，佢個豬腩肉咧，佢喺慢煮度咧，就咁用筷子輕輕力咧就可以分開到佢噶啦。咁係真係非常之軟熟成個都。咁啱啱我咪話個包都係好軟熟嘅。咁你一口咬落去咧，連埋一個豬腩肉咁軟腍嘅質感咧，係會令到佢成個咧好一體化咁嘅感覺咯。咁喺嗰個豬腩肉嘅邊邊咧，你都見到佢有少少煎香咗少少嘅感覺啦。咁但係佢又唔會有硬嘅位置。咁所以我覺得成個包咧係好正好食。咁同埋咧個包咧，你平時食一啲漢堡咧，咪係會比較偏鹹嘅，即係味道好重噶嘛。咁但係佢呢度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個味道係做得恰到好處啦。即係你嗰啲甜酸又唔會太酸啊，唔會太甜。咁而佢個肉咧又唔會話太濃味啦。咁我覺得係幾好食。跟住我哋試下呢個炸雞先。咁咧我就揀咗呢個四川口味嘅。咁面頭咧就鋪滿晒辣粉咁樣啦，紅卜卜即係橙橙地咁樣嘅，試下先。佢咧，我覺得呢個炸雞咧，佢做得幾好啊，即係佢唔會做到好油膩啦，成個炸皮咧係好乾身嘅，咁然之後咧佢係好脆啦，個皮又好薄，個雞咧亦都唔會話炸到好嫩啦，唔係咁個雞咧亦都唔會話炸到好蟹啦。係啦，咁個雞咧就唔會炸到好老好乾咁樣啦。你都仲見到有啲雞汁喺度嘅，而且佢嗰個四川嗰個口味咧係麻辣口味啦，咁令到佢成個雞咧好惹味啊。咁但係咧，我覺得佢係有佢嘅辣度喺度嘅，咁所以如果食唔到辣咧，就真係唔好叫呢個啦。咁但係佢個炸雞咧係好食嘅，同埋咧佢個雞咧係選取咗一啲比較肥嘅雞啦，咁所以咧佢嘅雞油咧係會令到佢成個雞比較濕潤。跟住到咧佢嘅沙律啦，咁我初初咧喺度諗究竟佢係會係咩沙律咧，咁再睇真啲嗰個餐牌咧。原來佢就係喺個大餐牌上面嗰個有呢個豆豉鯪魚嘅一個沙律啦。咁試下先。咁佢呢個咧就係做一個凱撒沙律咁樣啦。咁佢嗰啲豆豉鯪魚咧係扮佢嗰啲肉啦。咁嗰個呢啲好似蒜咁樣咧，咁就應該係扮嗰啲麵包碎咁樣嘅。試下先，會唔會好怪咧？即係但係應該係好食嘅，好陣味。因為佢同嗰啲煙肉嗰啲都係鹹地噶嘛。試下先。哇！佢嗰個豆豉鯪魚咧，係比起我哋平時食嗰啲咧係唔同嘅，佢更加鹹啊！我覺得佢有少少搶埋個沙律醬嗰啲味道。好唔好食啊？好食，但係嗰個豆豉鯪魚係好鹹咯，係你平時食嘅濃縮版咯。即係我啱啱係得一條咧，但係已經係好似你平時食一大啖咁樣。呢個一啲都唔怪嘅。咁但係你就唔好似我咁。一口就食咗佢嗰個豆豉鯪魚啦，如果唔係咧會鹹死你。因為超鹹。咁最尾咧試埋呢個黑松露嘅薯條先。咁咧佢呢個係比起平時咧唔同，係多咗一個嗰啲日式嘅醃蘿蔔啦。咁不過呢個黑松露薯條咧最緊要都係薯條同埋嗰個黑松露醬嘅味啊，係有幾濃烈啦。佢咧係比較結身嗰一隻嚟嘅。佢嗰個黑松露醬好結身啦，然之後嗰個味咧係超級濃郁。你食完之後咧，佢係會仲係拉喺你個口裏邊咧一段時間，唔會冇咗咁樣嘅。咁上面佢仲切咗一啲菇喺度啦。佢個菇咧都香嘅喎。食得出係比平時嗰啲咧靚好多，因為平時你食嗰啲蘑菇咧會係好淡味，甚至係冇味啦。咁但係呢個咧，你仲食到佢好濃烈嘅味道，佢同嗰個黑松露嘅味咧係有得揮。咁咧我哋依家就嚟到通菜街呢度啊，咁就去食一間都係 fusion 菜啦。咁就係我身後呢一間 cafe。咁呢間咧，你睇下佢個名就係叫 Grind Size 啦。咁佢個中文名咧就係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咁佢個中文名就係呢個。窮撚賣咖啡啊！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好，咁入到嚟呢度咧，呢度主要就係以白色為主調啦。咁再配一啲木嘅台凳咁樣嘅。
咁成個環境咧做到好似一個星空咁啦，因為你望到佢個天花板咧都有一啲好似喺太空見到一啲隕石啊咁樣嘅燈啦。咁而且佢牆身咧係有啲好似做到有啲舊化咁樣嘅感覺咧。咁整體嗰個又幾舒服喎，望落去。咁我哋嚟睇下個餐牌啦。咁點解我都係話呢間都係食 fusion 嘅菜嘅呢？咁因為呢，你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呢，都係有一啲唔同國家嘅元素呢放咗落去嘅。咁好似有呢個麻辣奶油醬炸蝦球啦，椒麻花雕奶油鮮蜆意粉，曼珠牛臉鴨配呢個港式灑爹汁嘅煎腸粉啦。咁又有呢個味噌夾羅燒蟹肉意大利飯，同埋仲有一個呢係你嗰個封門樓呢，佢隔離個醬呢係呢個麻辣奶油醬啊。咁麻辣呢樣嘢咧都係一啲中式嘢啦，一啲川菜嘅嘢。咁你話配搭喺牛扒啊同埋一個蝦球上面咧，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同埋佢都係一個即係融合嘅菜啦，一個 fusion 菜。好，咁奶昔咧，我就嗌咗一杯，就嗌咗呢個蜜柑奶昔啊。佢整得好靚嘅，佢嗰個杯身咧係應該有搽一啲蜜柑嘅糖漿之類啦。咁再加咗啲奶咧，就有一個漸變嘅效果。咁上面有一啲奶泡喺度，上面再擺一個蜜柑乾啊，搞落去咧，佢唔係一隻好結身嘅奶昔嚟嘅，望落呢個感覺係好精緻嘅，咁但係就聞咧就冇乜香味啦，聞到嗰個蜜柑嘅味道，試下先。咁呢個咧係蜜柑嘅奶昔啊嘛，我飲落去咧，佢嗰個感覺咧係好清新同埋好清香。因為咧蜜柑即柑啦，咁係同橙有啲分別啦，係兩樣嘢啦。咁就唔會係好似橙咁樣咧，係酸度係比較高嘅。蜜柑嗰個咧佢係比較甜啦，同埋清爽。咁再配合埋奶咧，我覺得係幾舒服嘅，即係唔會有一個好核突嘅感覺，會覺得係唔夾咯。咁呢個就係椒麻花雕奶油鮮蜆意粉啦。咁你見到咧，佢啲蜆係超級多，佢成個份量咧係好多咯。咁上面就擺咗一啲蒜喺度啦。咁意粉咧就夾咗喺中間。咁首先試下啲意粉先，聞落去嗰個花椒味咧就好重。咁但係試下個味道先。佢呢個咧係勁濃味啦，勁重呢個麻香味。咁咧係好似你當食雞煲小辣嗰啲味道啦，係有嘅，係似嗰個味嘅。咁但係可能你睇翻個名，有奶油喎，咁但係食落去咧就冇奶油味咯，已經係俾麻嗰啲味咧係遮蓋咗。咁我個人覺得咧，唔知係咪嗰啲椒麻嗰啲醬咧，可能落得重走咗。我覺得整體咧係好鹹啦，佢有嗰個麻辣嗰個感覺啦，係完全做到好足啦。咁但係咧係真係有少少過鹹。佢呢個咧，我覺得會越食越辣喎。即係你每食一啖咧，嗰啲麻辣味咧係喺度疊加上去咯，幾犀利。同埋咧食一啲麻辣雞煲嘅時候咧，一啲椒麻嘅嘢咧，會有嗰啲椒嘅籽喺度嘅。咁咧佢都有嘅，咁但係就好少啦，可能間唔中你會食到一兩粒啦。咁呢個意粉咧表面有啲蒜嘅，咁佢係硬身同埋脆身啦。咁喺我食嘅時候咧，我有時會覺得佢係嗰個花椒籽咯，因為真係好似。咁我哋試下啲蜆先，嗰啲蜆咧係多到咧，佢紮晒喺個意粉個底嗰度咧，我都數唔到佢有幾多隻。咁不過咧望落係真係超多。同埋咧，佢每隻嘅大細都係好適中嘅，又唔會話過細啦，即係煮完佢唔會縮到好細。佢嗰啲蜆咧都係好新鮮，而且煮到緊熟。咁佢又好滑啦，而且佢又好有鮮味啊，有嗰種海水嘅鹹味啊。咁我啱啱咧忽略咗佢呢個意粉咧，佢係有用花雕噶嘛。咁喺意粉嗰度咧就食唔到花雕嘅味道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佢係攞咗個花雕酒咧去煮個蜆啊。咁喺我食個蜆嘅時候咧，咁係食到淡淡嘅花雕酒嘅香味嘅，咁但係就唔會好重啦，唔會好似你平時食一啲花雕雞翼啊，或者一啲花雕雞腳嗰一種花雕嘅味道啦，唔會去到苦咁樣嘅，佢淨係有淡淡嘅香味嘅啫。同埋我覺得個麻辣味咧係幾夾配蜆咯，咁我覺得都係正常嘅，因為係會有呢啲菜式噶嘛。咁但係配咗落意粉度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唔夾咯，因為佢唔係唔好食啦整體，咁但係嗰個麻辣嘅香味咧係太重啊，同埋佢太鹹啊，咁可能擺喺意粉度咧就做唔到一個好平衡嘅效果咯，好鹹。佢嗰個蜆本身有海水味啦，再加埋麻辣嗰個辣味啊，鹹辣味。同埋咧，我諗到點解我會話即係煮咗意粉之後咧，個感覺會好鹹啦，可能個比例有啲唔啱，係因為咧，即係你食雞煲嘅時候咧，你都唔會滗一啲雞煲醬去
再撈一啖飯咁樣食噶嘛，咁都好鹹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諗下咁樣去煮一個意粉嘅話呢，如果你嗰個椒麻嘅麻辣醬係落得多嘅話呢，咁就會整體都好鹹咯。咁跟住呢個呢，就係味噌夾螺燒蟹肉意大利飯啦。咁佢就有一個蟹殼喺表面啦，就裝住一啲味噌夾螺燒啊，一啲蟹子喺度。咁喺飯度呢，佢就有一啲蟹肉啦，一啲蟹肉絲。咁我哋呢，依家就將嗰個味噌夾螺燒呢撈落去個飯度，再試下佢呢個意大利飯。咁就所有嘢撈埋一啖過先。嗱，首先講呢，佢整體呢所有嘢加埋呢係好食嘅。咁但係佢面頭嗰個味噌夾螺燒呢，就真係好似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你當去日本機園水產度食嗰個燒夾螺燒呢，佢裏邊嘅味噌啊同埋蟹膏撈埋嘅味呢，就係佢呢個嘅味啦。咁而且呢，就係直接將嗰啲蟹膏放咗落啲飯度咁樣嘅啫。咁你話佢特唔特別呢？就真係唔會特別過我啱啱食呢個椒麻花雕奶油鮮蜆意粉嘅。咁但係如果二選一呢，我係會揀夾螺燒嗰個意大利飯咯，因為佢整體呢個味道係做得好好。咁因為嗰個夾螺燒呢係好鮮啦，而且嗰個味噌嘅味道又唔會話好重，咁反而呢就令到呢個飯呢個味道係好平衡啊。好，咁我哋今日呢食咗兩間啦。咁第一間呢就係一個叫做中式漢堡嘅 fusion 菜啦，咁第二間咧都係 fusion 菜嚟嘅，咁就係更加唔同地方嘅 crossover 咁樣啦。嗱，咁首先分別講下咧，第一間咧我就覺得，即係雖然佢已經開咗好多年啦，而今年應該係12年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咧，佢嗰啲漢堡咧，啲配搭咧係幾特別啦，我覺得幾新穎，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嗰個印象係好深，同埋我係覺得都整得幾好食嘅，佢哋嗰度嗰啲嘢食。咁而我哋啱啱食嘅第二間呢，我覺得佢唔係唔好食，喺其他嘅嘢食啊、嘢飲方面呢，都食得出佢任何嘅配搭上呢係好食嘅。咁只不過係喺我嗰個意粉度呢，就比較重味咗啲啦。你見我喺食嘅過程呢，喺話個味道俾你哋知嘅時候呢，都講咗好多次有啲過鹹啊，太重味啦。咁我覺得如果喺我嗰個意粉呢，係能夠調一調整翻啲味道嘅呢，咁其實我覺得整體成間餐廳呢啲嘢食係唔錯嘅，幾好食嘅。兩間賣嘅嘢呢係唔同種類啦，只不過係都係一啲 fusion 菜，咁就冇得比較嘅。咁不過以我喺今條片食嘅感想裏邊呢，如果要我揀啊，咁我就係會中意第一間嗰個 little 包多啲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去試下一個咁特別嘅漢堡啊。咁不過點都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